一個屬於碳水人真正嘅快樂。薯仔炆排骨，炆出嚟排骨又軟又滑，薯仔更加係粉到一夾就爛，做起身一啲難度都冇，非常簡單。材料有1斤多啲嘅排骨，全部都係冇排骨頭嘅。炆排骨嘅話，我哋適當切大嚿少少，好似煎排骨咁細嚿，佢就唔好食。要啲排骨更加嫩滑，浸水係第一步，放一啲鹽同埋生粉，加翻啲水落去，我哋用嚟揸一下排骨嘅血水，跟住我哋由得佢放喺一邊浸10零分鐘。炆排骨可以冇排骨，但係唔可以冇薯仔。買嗰陣鹽多，食嗰陣鹽少，揾刀切將佢切成一嚿蛇仔咁嘅大細。好啦，鑊裏面放啲油，將薯仔放落去，我哋將啲薯仔炒佢先。炒過嘅薯仔佢會香好多，而且更加容易吸汁。嗱，炒到啲邊微微地起焦咁就得啦，唔使洗鑊。我哋再加少少油落去，先將排骨嘅一面煎到焦焦地。然之後我哋將佢反一反面，跟住我哋放埋啲蔥蒜落去，同佢一齊煎，等蔥蒜嘅味道同埋啲排骨融為一體。兩邊都煎到金黃之後，我哋蘸一啲鬼雞味落去，跟手吸埋個蓋焗佢幾秒，將啲酒香味焗入啲排骨裏面，跟住咧就可以加水落去啦。因為我哋一陣仲要煮薯仔，所以水我哋可以加多啲。調味放4到5大羹嘅豉油，再嚟翻啲靚嘅蠔油，幾粒冰糖，幾圈老抽同佢上色，8個桂皮香葉意思。好啦，攪勻佢之後，我哋用細火炆佢半個鐘先講嘢。時間一到，我哋放埋啲薯仔落去，咁我哋再炆多10分鐘，咁啲薯仔就會變得好粉同埋好軟糯。雖然做法簡單，但係唔好唔記得最後一步大火收汁。嗱，收到呢一個狀態就得啦。薯仔吸晒啲汁，有粉有糯，排骨又炆到軟爛脫骨，連老人家都可以輕鬆食得到。呢一個做法你真係要試一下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咗未啊？